哋返嚟啦！大家好，我係阿婆。大家好，我係叔叔。我哋返嚟啦！我哋返嚟咯！我哋返嚟啦！我哋返嚟啦！我哋喺邊度返嚟呢？哇！喺一個漂浮，唔係喎，佢唔係漂浮㗎，佢唔飄㗎，唔飄㗎。係漂浮完之後先可以去到嘅地方啊！冇錯啦，話說咧喺週末嘅時候咧，阿婆同叔叔咧同朋友仔咧就去咗呢一個嘅西貢，西貢參加咗一個叫做表演藝術節。百年小島，喂，係咁話說咧，我哋就西貢都好大嘅，係我哋就去咗鹽田梓嗯咁樣，咁即係呢幾年唔知大咧家熟唔熟悉呢個地方？都有機會聽過，因為即係起碼我係碌 IG 之前，因為鹽田梓都有搞過好幾年嘅藝術節。哦，係啊，佢哋再早期啲係自己搞嘅，就係鹽田梓藝術節。冇錯。跟住再去到大啲啦，去到成個即係西貢海有幾個外好似大個島，咗，大個咗係啦係啊，大個咗啦，大個咗啦咁啊加埋橋咀啊嗰啲地方又搞過西貢海嘅藝術節嘅，冇錯即係我已知有呢兩個啦，咁可能冇錯仲有其他嘅又係啦，嗯咁樣咁跟住今年咧就有呢個表演藝術節咁樣，咁咧我哋就去咗睇啦。咁呢個我覺得幾得意嘅。嗰件事係即係如果因為之前都有去鹽田梓嘅藝術節啦，佢西貢海藝術節都有去睇啦，咁樣都係一啲靜態裝置，佢又唔可以話靜態裝置，總之就比較多啦嚇咁樣講。係裝置類咯，係啦，擺喺度，跟住你去睇又好，有啲互動嘅都好，就去搞嗰嚿嘢咁樣講啦嘅時候。咁但係今次咧係表演藝術節，佢比較多嘅感覺似係喺鹽田梓呢個地方擺咗好多個 spot，然後喺嗰度就喺嗰個唔同嘅點咧就發生一啲表演藝術咁樣。咁就佢好似係咪2個禮拜嘅有？係我哋喺最尾嗰日去咗，應該最尾嚟，我見到啲人收檔，因為我係啊係啊，係啦。咁我哋就最後嗰日就去咗啦。咁咧就我哋就事先就即係睇定有啲咩睇啊咁樣。咁咧就選咗一啲項目，因為有啲要報名啊，可能有啲要門票啊，或者有啲 walk in 啊咁樣啦。咁我發現咧呢次嘅表演藝術咧就我都幾中意。咁就有音樂性嘅又有啦，戲劇性嘅又有啦。好似冇睇跳舞，係咪冇啊？冇啊，但係其實都幾多戲劇同埋跳舞類或者肢體類嘅都有。哦，即有嘅，不過我哋冇睇到咁樣啫。係啊係啊，佢哋有啲係都幾得意啊，其中有啲係可能係會喺啲同石頭有互動啊。係啊，我有睇相就覺得都幾得意喎！真係嗰一種自己用自己嘅身體同大自然去傾偈嘅一樣嘢。咁但係就冇，即係好可惜咁啱，真係時間夾唔到，咁就睇唔到嘅。其實得意嗰樣嘢係咧，就要規劃行程得比較好喎，反而係即係之前可能鹽田梓藝術節咁講啊，我嗰次係同啲同事去嘅，咁其實但係都嗰日都唔係啲。總之就係啲嘢就喺度啦，你個人去，跟住你就望喺呢度，跟住又嗰度有嘢喎，去睇下即係咁樣啦。西貢海就係有啲人動喺度啲，我唔知我哋 miss 咗嗰個期點。咁西貢海嘅時候就係有啲嗰啲叫乜嘢大使喺度，就同你介紹話，哇好多人，咁你就知道去邊度去邊度去邊度。今次咧就係你要自己先安排，唔係話我嚟到就 OK，係我要揀定我哋去咗睇，我哋睇咗一個係太鼓嘅 show 啦，咁就係太鼓獨奏咁樣，哇！跟住再加一啲嗰啲叫乜嘢咧？我唔知，總之佢再加咗一啲嘅音效啦，同埋佢會 record 自己本身嘅，即係佢會先打一段，跟住佢會先記錄咗嗰一段嘅，跟住錄咗音。然後再播翻出嚟，不斷咁樣搭上去。我上網咧係好中意睇，即係我 follow 咗好幾個 account 咧，都係做呢啲，即係我即刻可能用一啲環境，可能係媽咪咪嘅聲、咳嗽嘅聲音，跟住將佢剪輯，即刻 replay 翻出嚟。有啲會剪輯啦，有啲唔剪輯，直接 replay 翻嚟，跟住再去一個混音啦，或者咁樣講，再 mix 一個，再成為咗一段嘅音樂咁樣。我係好中意睇呢啲咁嘅片，真係晒。跟住我估唔到，因為我諗住太鼓獨奏就咚咚咚咚咚咚咚，即就係咁啦。當然件事又唔係咁嘅喎，即係 more than that 嘅呢樣嘢，我覺得好得意咁樣。咁跟住就係要自己去揾去揾個表演嚟睇。其實都可以 walk in 嘅，都見到有好多客人係，包括我哋自己，其實我都 walk in 咗幾個，都會 walk in 咗嘅。但係如果你真係
好有心水嘅話，咁就先安排先 red 飛，就一定唔會 miss 啦。真係要啊，因為之後我哋有啲睇咧，哇出面間屋仔勁細啦，出面排極多人啦。就分咗一個已經 red 咗嘅，同埋 walk in，咁你梗係 red 咗入晒有位，你未 walk in，你真係會入唔到噶喎。我見咁同埋嗰樣嘢係會撞咯，即係你要揀啊！哇，我又想睇 A，又想睇 B， 但係佢哋時間其實又唔係 exactly 一撞埋一齊，但係你就係爭少，就係爭可能睇咗半個鐘你就走，咁就會有啲可惜咯。係啊，就係要即係無謂你又好似阻住人哋個位咧。要記得咧，阿婆有個特性嘛，係就係怕蝕底。咁怕蝕底我就覺得哇，去呢個表演藝術節咧好抵啊！好抵啦，因為我去一次啦，去一個地方啦，我就睇到即係我哋就睇咗3個 show 啦，叫做即係跟住另外仲睇埋睇咗五個啊，可唔可以咁講啊？夾埋4個半啦。總之就睇，即係就可以喺度睇咁樣啦。咁因為我一路對於表演藝術或者睇劇咁樣講咧，就我一路個想像就好傳統嘅，就我買飛，然後我就去個劇場，可能係文娛中心咁樣，我就或者係啦去睇，咁睇完就走咯。哦咁樣啦，再唔係就 open 啲啦，件事未可能係屋邨咁樣，中間啲屋邨中間未會有個 common area、圓形廣場咁上下嗰啲啦。跟住就可能會有人搭咗個台喺度，就有啲有啲表演俾啲街坊睇，嘉年華咁樣嘅 feel。咁但係每次都係一次一個啫嘛。咁但係呢度一嚟就有好幾個真係分開嘅，佢哋係因為咧我有啲超出我嘅想像，即係譬如話可能係音樂節咁樣啦。音樂節就係我個人喺嗰個地方，個台啲嘢係咁換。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去咗呢個大嘅地方，我不斷咁樣走唔同嘅點去睇唔同嘅嘢，我覺得點講咧？覺得好得意咯，總之就係好膚淺地自己可以同你講，我覺得好得意呢樣嘢，好充實啊嘅感覺。同埋始終show 同 show 中間都叫做有啲間距啊，可能我哋去個廁所啊、飲個水啊、食個豆腐花啊咁樣，都 OK，都有少少時間俾你去即係沉澱一下，跟住你再落下一個。因為我又 recall 起我睇一啲可能音樂節嗰啲咧，哇！佢真係一組嘅，可能我唔係去嗰啲超大型，即係嗰個Coventry 我唔識讀啊，咁上下啦嗰啲，佢係有大台小台，咁佢哋會因為可能佢哋真係要換裝置啊嗰啲時候咧，你可能會過隔離睇啊，或者你去飲個啤酒啊，或者 whatever 啦咁樣嗰啲，咁我就唔係去過嗰類型嘅音樂節，即係一個點一個台，然後不停咁樣有嘢發生咁樣。你都可以走嘅，但係即係可以出入咁樣嘅，咁所以個感覺係一個好全新嘅體驗。我個人係中意嘅。係咪聽講係咪外國都會有啲類似咁樣嘅？外國有好多㗎，同埋佢哋嗰個嘅演出嘅嗰個數量係好驚人，同埋佢哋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咧？其中有一間小屋咧，即係我哋去睇鹽田梓個表演藝術節咧。其中有間小屋咧，我哋係見證住佢完場，跟住好快嘅時間之後咧，就有另外一個入去，跟住就重新 set up 啲嘢，然後又再表演啊嘛。得半個鐘都可能冇。咁當然佢哋可能夾咗嘅，可能佢哋本身一啲 setting 上，我唔知佢哋有夾幾多啦，因為我冇睇到上一個演出，我哋睇咗下一個演出嘅啫。咁但係其實可能喺外國戲劇節啊嗰啲，佢哋就好多都係要咁快咯，係唔理你個 show 有幾複雜嘅 set up。總之你係得咁多時間，同埋都唔會有話你同上一首夾唔夾嗰樣嘢，都大家唔識㗎啦，應該係嘛？即係啲人嚟都係就係其實知唔知睇咩啦？有啲咩睇？知你講都知嘅，即係外國嗰啲外國知哇，外國嗰啲好嚴㗎，佢哋咧係有評分㗎。即係觀眾評分啊？係啊，即係你如果你攞唔到高分咧，下次唔使玩，係冇人睇㗎。好殘酷嘅，因為佢哋嘅 show 嘅數量係多好多，同埋我哋今次睇鹽田梓呢個咧，我哋有啲係 red 飛嘅啫，即係本身唔需要俾錢嘅。自由定價咁樣。係啦，你 red 完飛之後，你就再諗啦，你自己再決定啦，咁樣你 red 嘅啫都係。咁但係你去外國睇 show 咧，咁你係真係要買飛噶嘛？咁你好多嘢你都要決定咯，你值唔值得俾呢個錢啦？同埋你值唔值得俾呢個時間？因為我睇咗你，我就睇唔到其他。啱啊！所以頭先嗰個抉擇，即係我講個抉擇，其中一個位就係，即係我睇咗呢個，我就睇唔到嗰個。咁呢個係咪有夠好睇？都關事，因為我都有諗。
因為我哋都有諗到究竟睇 A 定係睇 B， 咁最後就揀咗 B 咁樣啦。我都會諗其實 A 好多人排隊，因為我見到 A 嗰陣時係，起碼我目測係多過 B 嘅。我有機會因為 B 已經好夜啦，我睇個場，所以人會少啲咁多啦。我都會諗A 好似好正喎，睇 A 啊 A 好似好正喎咁樣。我有一下咁諗嘅。但我都覺得呢個係表演係即係一個節嘅一個有趣嘅地方嚟嘅。佢就係一日唔夠玩啦，咁你玩2日咯。咁都係，即係會係咁樣，因為佢哋唔係一日就完噶嘛嗰樣嘢。咁即係呢個都係有趣嘅。咁但係因為今次就因為我哋嘅時間嘅關係，所以我哋就只有去到1日啦。咁但係如果就係有一個有趣嘅地方就係。咁你1日唔夠玩，你咪玩2日咯，你咪睇得晒你想睇嘅嘢咯。咁係其中一個有趣嘅地方咯。另外有一個殘酷位係，我覺得因為今次佢哋咧冇用到，唔係每一個演出都係喺室內，係一個比較開放嘅空間，因為好多都係喺戶外嘅感覺。係啦，佢比較同呢個環境結合啦。唔知大家有冇去過鹽田梓呢個地方咧？鹽田梓呢個地方係佢曾經係興盛過啦，然後就進入咗荒廢啦，然後近年又再一次即係復修，再一次復修咁樣啦。咁所以佢本身可能如果你有去過鹽田梓嘅，你會見到可能好多廢屋啊，你會見到一個好耐以前嘅生活嘅痕跡啊，然後可能同自然嗰個關係會比較緊密啊，因為當你人唔再佔用地方嘅時候，自然就會被好勁啊！呢個大自然就會自然地佔用翻呢一個地方，佢哋就會攞翻自己嘅主導權咁樣。咁所以就變咗鹽田梓而家又同嗰個自然嘅關係會比較密切咯，變咗好多演出都會同自然嘅關係比較密切。其中一個就喺個草地嗰度跑，我見到超多蚊。我最大嘅感受就係好多嘢喺度飛咯。而呢個就係殘酷嘅地方，就係佢嘅演出咧不能夠勝過蚊蟲啊。其實係小慘嘅喎，我覺得嗰個演出真係慘。即係我覺得唔係佢個演出有幾唔好睇，令觀眾要中途離場，而係蜜蜂同埋蚊真係太勁啦！係啊，好多嘢喺度飛嘅，即係冇辦法不斷咁樣見到人抱頭跟住離開，抱頭跟住離開。係啊，都係嘅。因為原先好彩冇落雨啫喎，仲有我哋嗰日。如果你打風落雨嗰啲就，佢哋第一個禮拜就係打風。cancel 咗定點啊 ？cancel。哎呦，轉咗日子。好彩咁啱有食正呢個中秋節。好彩仲有紅日就補翻落去。如果唔係就再慘啲咯。但係冇啊！你出外島咧，你打風攬炒嘅喎。但係相對地，你有呢種戶外嘅一個 vibe 啦，或者呢個環境，其實又係好正嘅一樣嘢嚟嘅。即係畢竟City Girl 們都係經常留喺室內嘅時候，係唔同嘅嗰件事。會有一種新鮮嘅體驗啊！都係，但係我必須要承認，我係非常害怕啲識飛嘅蚊蟲嘅，即係特別係識飛嘅蚊蟲，即係蚊蟲唔識飛我都驚。所以我係要鼓起博大勇氣啊！有啲時候都係有一隻蜜蜂係唔係有一隻蜜蜂係我諗唔係同一隻嚟嘅，因為我估，但係呢啲蜜蜂係間唔時都會嚟造訪一下我哋咯。同一款咯，但係同一款大嘅黃色身體，其實可能唔係蜜蜂嚟嘅，我唔知啊。黃色嘅喎，黃黑色嘅喎，可以唔重要啊！無論佢係乜嘢都好啦。總之佢識飛嘅昆蟲，我已經要拜拜。我嘗試忍耐嘅，因為我都會有去下啲戶外。但係如果我戴住頂帽咧，其實係會好啲嘅。我自己心裏面我即係漁夫帽咁樣，佢闊邊，跟住又我覺得有一種被保護嘅感覺嘅。但係我冇戴，我唔記得戴，所以我係即刻嗰種，我覺得我係隨時每一秒都會受到襲擊嘅感覺。我就係啊，即係平時我就會戴埋袖套啦。跟住我一定係着長褲嘅，所以除非即係咩，跟住我會着 boot 啦咁樣，即係我會即係 protect 自己咁樣。今次掉以輕心咗啦，係啊，冇戴帽，跟住我就發現佢帽對我咁緊要，真係
咁呢個亦都係教訓我哋，就係要因應自己將會去嘅地方啦，會參與嘅活動啦，就去揀翻相應嘅做足準備嘅準備裝備。有㗎，我帶2支水。犀利！係啊，因為一冇水嗰度好緊張，我就帶咗2 lit。咁勁？900幾加900幾咯，應該係。嗱，我帶一支大嘅水啫，即係比我平時嘅水大嘅。咁結果其實我飲咗1支嘅啫。係。有一支就係負責安心嘅。係啦。都要嘅，安心係緊要，係咪有生存危機㗎啦？係啊，我唔知之前遊記有冇講過。我去任何嘅地方，我都係之後先發現嘅。我一定要有水。後備。總之我個身一定要有水。唔需要好大支，但係你個身本身有幾多個 percent 係水啊？大約。我意思係我要拎住支水，OK？ 係，我覺得冇水就會可能真係，我覺得係有種生存危機嘅感覺啊！哇，會唔會有咩意外我就要飲水都冇咁就渴死咁？係渴死嘅危機，我會覺得自己喺現代會渴死嘅，你明唔明？即係喺好地地嘅情況下。但係大家唔使擔心啊 ，at least 喺鹽田梓呢個地方係唔會嘅。係大把水你可以即係有唔同途徑可以得到咁樣。海水蒸餾法係唔係人哋有水針嘅都真係，即係可以即係喺辦事處嗰度啊，亦都有水或者其他嘢可以買嘅。因為佢哋有一個好好嘅喺鹽田梓當地嘅機構，佢哋係都係有幫手少少去即係提供協調啊咁樣嘅。有啊，同埋佢哋係即叫做保育，佢哋好似用保育呢個 term，因為佢哋仲有嗰個鹽田嗰個文化，佢哋都想繼續保留去同大家，所以佢哋係保育個鹽田 and 個客家文化 and 佢哋會去復修嗰度嗰個天主堂啊，成日全部都係嗰個辦事處嗰度去搞嘅。我覺得幾有趣嘅一個地方就係你要睇，你又會去留意到底團隊點樣同嗰個地方去協調咯。跟住我又會幾 surprise 嘅係有一啲係你冇諗過即係當地係咪叫當地人？可唔可以咁講？即係嗰個機構叫住先啦。係啦，即係村民，好似村民嚟嘅，佢哋都係。係啦，即係村民會 OK 嘅嘢咧，即係本身諗會唔會唔 OK 啊咁樣？即係可能有啲嘅玩笑會涉及少少可能嗨到邊宗教咁樣，或者佢哋喺聖堂入邊做 show 係咪又得啊？會唔會覺得唔夠莊重啊？咁當然 show 有好多種嘅，咁但係唔係每一個 show 都係入去唱聖詩噶嘛。但係又出奇地又真係每樣嘢都成事喎咁樣，跟住我都會覺得都幾犀利喎！即係你作為村民，其實你都要有個好開放嘅態度，你先可以接納到一班外人嚟你呢一度去搞一個咁樣嘅藝術節咯。我覺得佢哋都經過好多年嘅唔同機構嘅合作，所以佢哋即係展現出呢種多元化喺呢度嘅。咁都的而且確就係即係前人種嘅樹，令到後人能夠乘到糧。我覺得佢哋應該之後都會有多搞作嘅鹽田梓，因為佢哋都我自己覺得佢哋都算好積極啊。喺要復興，可唔可以用復興啊？或者要就係要讓大家都可以嚟到呢度啦。咁其實佢哋私人島嚟嘅，我記得係咁樣。咁但係佢哋都 welcome 咁樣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都之後應該都會有其他嘢可以玩嘅。同埋佢哋係將呢個島係變得好靚，因為我記得第一次去到鹽田梓係會覺得，哇！連個碼頭佢都係好用心地去裝扮過。佢新得嚟又唔會話太突兀。因為佢舊碼頭我係有記得個樣嘅，即係佢即係新裝之前，就係一個有啲頹嘅一個碼頭，但係都唔係話真係好頹緩咁樣嘅，但係就係一個冇乜特別嘅一個碼頭，但係佢而家裝咗就係一個靚靚嘅啡色頂，跟住又有唔同嘅地方都有一個十字架嘅元素，佢係天主教村咁樣。跟住有啲光打落嚟嘅時候，就好靚。所以喺其實都幾中意喺個碼頭度 hea 嘅。喺個碼頭再望出個景緻都好好。同埋咧，佢一上碼頭咧就有個少少嘅告示牌咁樣。係咩？咁我就寫咗少少關於鹽田梓呢個地方。跟住我就覺得有一種我一上到嚟就已經被介紹咗一個視覺，我點樣去睇呢一個地方？呢一個係一個天主教嘅村落，係一個客家嘅天主教村落。其實佢係
客家可能我唔夠熟定點啦，但係佢天主教嘅氣息係好濃厚，我覺得，因為佢哋係我唔知佢哋係做活動自己本身有用啊，定係啲藝術節做出嚟嘅，好似本身都自己有用嘅佢哋，好多地方都係有啲好似聖經書打開嘅鐵牌咁樣咧。係啊，就係咩七言定點樣嗰啲咁樣啦。總之就有周圍唔同嘅地方都有。你係一路遊覽嗰個地方，因為佢而家都有好多指引啊、路人啊，都係好清晰嘅。我覺得。跟住就會除咗你見到話，哦呢度可能有活井泉，嗰度有玉帶橋，跟住都會有一啲天主教嘅文化可以咁樣講，你就隨便都可以見到嘅。十字架周圍都係咁樣嘅元素，我都覺得幾。雖然個島唔大，我覺得。你去行個零兩個鐘行晒啦，都應該即係就咁行嘅話，即係你唔係下下不斷咁樣休憩，兩個鐘都行完冇問題。我係覺得係可以好抵啊！係你行嘅時間唔多，行嘅步距唔多，但係你可以體會到嘅嘢好多。你可以體會到知識上面嘅宗教知識上面嘅，可能見到嗰啲聖經入面啲字係點樣啊，聖堂啊又靚啦，有玻璃窗啦，跟住又有啲舊屋啦。其實因為我自己都幾中意廢墟 feel 嗰啲嘅，即係你唔好叫我入邊夜媽媽喺度行，我遠觀我係覺得幾 enjoy 嘅。我會覺得有種宮崎駿嘅感覺㗎，我成日覺得，因為佢哋通常即係如你叔叔所講。大自然係點樣去融入翻喺即係攞翻嗰個地方，佢就會同嗰啲石牆去點樣攀埋一齊咧，好靚啊！我覺得，我都覺得係。跟住有一啲而家嘅人佢哋生活嘅痕跡又會有人氣，令到你覺得好安全。OK，跟住咧你又可以一路行嘅時候咧，佢有山啦，又有水啦咁樣，跟住你又有即係有機會有茶檔啦咁樣，有風啦。我覺得一個唔使花你好多嘅，好似咩宣傳大使嗰啲，係唔使花好多時間，但係你可以體會到好多嘅嘢，係啊，仲要有啲小狗。嗱，阿婆我本身係驚狗㗎，留意翻，但我可以扮唔驚嘅啫。但佢啲狗咧係 nice 嘅，雖然佢可能偶爾會吠一吠，但係我覺得都還好，因為你知道呢度係佢嘅地頭。其實就算佢吠咧，其實佢都即係喂 say 個 hi 咁樣，你 feel 到佢冇攻擊性嗰樣嘢，我覺得呢個都緊要。佢哋咧有個親善大使㗎。點咧？即係人迎賓係咧咁啊！差唔多，有一隻咧好得意嘅黑色狗狗嚟嘅，佢仲有2點白色嘅眉毛。哦，我知邊隻啊！叫嘉嘉啊！嘉嘉好中意個樣有少少係傻豬豬嘅感覺。佢好中意搭送船接船㗎，好 Q！即係有船就會其實咧，我又諗唔到，不過可能我哋去嘅時候，因為星期日去嘅咁樣，所以都幾多人，同又都幾多。因為船來往有唔同嘅公司都做緊係唔同嘅船家都做緊呢個。其實過鹽田梓又都即係其實之前一直都有嘅，即係好似去下啲島咁樣，咪話咩環島叫咩咧？睇咩六角柱石嗰啲咧，出面啲船家會有招呢啲團嘅開，跟住就嗰啲去得好遠嘅要，即係咁講，我就發現都幾多人噶吧，其實係啊。跟住就係都幾得意咯，即係呢一種外面嘅人同埋裡面嘅人嘅嗰種文化嘅交接咯。我自己本身唔識鹽田梓呢個地方，我認識鹽田梓都係因為藝術節咯，即係有一班外邊嘅人嚟咗呢一度，又搞咗個節，又吸咗另外一班外邊嘅人嚟到呢一度，跟住就發現咗呢個地方，然後就慢慢見到呢個地方好靚嘅一面喺邊一度，即係包括頭先講嘅玉帶橋啊，都係好靚嘅地方啊。即係可能再有多啲生態上面嘅嘢，你見到唔同嘅景色啊，佢有紅樹林啊，鹽田啊，嗰啲全部都係一啲好靚，而你未必咁輕易喺市區見到嘅一啲風光。絕對係啦，紅樹林好難喺市區見到啊，真係。亦都因為呢一度願意俾咗個地方出嚟，又令到一班即係之前可能係一班喜歡藝術嘅人啦，咁所以佢哋擺咗好多嘅唔同嘅裝置啊，又或者係雕塑啊，或者唔同嘅可以同人互動嘅藝術作品啊。咁今次就係吸引咗一班唔同嘅表演藝術者嚟呢一度，咁又係另一種熱鬧咯。因為你聚集咗一大班表演藝術喺度咯。咁就係另一種，真係好熱鬧，我覺得係。係啊，同埋有一種咧，可能係大家睇
嘢，我唔知，我覺得嗰種即係比起之前去藝術節，即係一啲裝置上面嗰啲咧，遊客上面嘅嗰種互動咧，我覺得係多啲嘅。雖然其實我都係唔識隔離嗰個係邊個嚟嘅，但係硬係有一種共同體嘅感覺嘅多咗。可能因為我哋就係啱啱一齊，或者而家正在一齊睇緊同一樣嘅嘢。而之前就會係可能你自己同 friend 嚟，就係你自己一個圈圈、一個泡泡咁樣喺度飄飄飄。而家就會變咗係即係 together 啲嘢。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咁樣？講得嚿嚿咁樣。係啊，我覺得幾嗰種感覺上面同個感受都好唔一樣。which is good 啦嚇，唔同嘅感覺都係 good 嘅，係。唔係，同埋我有諗係咪大家喺埋一齊嘅時間嘅長度唔同咧？即係可能我睇一個藝術品，咁我睇可能我 stay 喺呢個地方，每個人嘅選擇唔同嘅。有啲人可能對於呢個藝術品佢喜歡一啲，或者佢覺得佢同佢共鳴大啲嘅時候，可能佢會留喺度20-30分鐘一樣得。但可能你一般你唔係太大感受，或者可能你淨係望完欣賞，而至於欣賞去到呢一度嘅啫，只不過係去到欣賞啦，冇太多嘅共鳴或者靈感嘅話，可能你5分鐘或者你10分鐘，咁你就會覺得我欣賞得差唔多啦，可以慢慢去另一個地方啦咁。咁但係我相信你總會揾到一啲係你會停留30分鐘嘅，咁但係你唔會每一件都係啦。咁嘅時候變咗你同你旁邊嗰一個你唔認識嘅人，可能共處嘅時間就係呢5-10分鐘，咁可能你哋未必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去同對方去講啲乜嘢，或者有啲乜嘢嘅共同嘅建立喺入邊。我覺得得意嘅係，其實真係又見到有啲人可能同我哋安排行程差唔多咧，其實諗住都係咁認得個樣，難得面盲我都認得。呢個又係佢喎，因為認得個袋咁樣啦。記得有一個Miffy 兔仔嘅袋不斷出現嘅咁樣，係啦咁樣。嗰個女仔着得好靚啊，真超多蚊咬，着裙咁樣啦。跟住我係覺得其實我冇同佢講過啲咩。但係我感覺就係溫馨一啲嘅。不過我頭先你咁樣一路聽你講嘅時候，我就諗起，其實我個心態都唔一樣。如果係裝置藝術咁樣啦，佢擺唔同嘅地方，我係諗住我嚟鹽田梓行下睇下。但係我嚟表演藝術節，我係嚟呢個地方去參加活動。我係 join 唔同嘅活動，就會可以就係啦。因為其實我見有人做 workshop，可能有做啲。我唔知做啲運動嗰啲雜染啊，又有啲小市集，有啲人買啊，大家嗰種傾談咪多好多。即係當然本身嗰件事嘅性質都的確係唔一樣。同埋可能觀眾群唔同咧，啲觀眾群會嘈啲咯。都係，同埋可能真係會嘈啲。同埋啲表演者本身咧，你會有 off 嘅時間噶嘛？可能佢又會同隔離一識嘅傾下偈，跟住就個氣氛好唔一樣，我覺得好有生氣啊嗰件事。其中一個比較有趣嘅經歷係咧，因為咧咁啱咧，阿婆同叔叔咧就買咗個比較香嘅士多啤梨嘅呢個吐司咁樣啦。哇，好香！咁咧就阿婆已經全程喺度講話，哇！我成個袋都係士多啤梨味啊，哇，好香啊咁樣㗎啦。我有一絲擔心蜜蜂會跟住我㗎，我因為呢個士多啤梨味，但應該唔關我事啊。蜜蜂係跟住你㗎，跟住你嗰支茶 ，OK？係因為我本身香咯。係啊。跟住咧，我哋真係就拎咗出嚟食啦。咁喺個比較夜少少嘅時間，差唔多黃昏時間，咁啊食啦。然後有個女仔咧，係行過嘅時候，我已經聽到佢講：哇，好香啊！咁樣。跟住我都諗未必講緊我哋嘅，咁可能講其他嘢啦。我哋係本身喺個食檔附近嘅，因為跟住然後咧，佢又真係走過嚟問我哋喎。佢話：喺邊度買？喺邊度買㗎？你哋呢個？跟住我哋呆一呆就喺麵包店買出邊西貢碼頭嗰邊啦。咁佢就好遺憾啊，佢樣好遺憾啊。然後咁啱咧，因為我哋就3個人去啦。咁但係咧買嗰個士多啤梨嘅吐司咧，一係就買4件，一係就買8件。咁我哋就揀咗咁買4件夠啦。咁我哋咧就一人拎住1件，咁即係咩咧？餘下1件啊，仲有1件剩喎。係啦，即係4減3等於1。係啦，跟住咧。既然係咁咧，咁所以咧我哋就有個決定咧，就係就不如將剩翻呢一件嘅呢個好香嘅士多啤梨吐司咧，就請咗嗰個。嚴格嚟講，佢係野雜妹吐司。係唔好意思，降咗 grade 我令到佢雜妹吐司咧，咁就請咗後邊嗰個即係問我哋嘅嗰個小姐啦，咁跟住就覺得都幾
有趣喎，即係我哋平時覺得人與人之間嘅距離好大啊，原來又可以咁簡單㗎喎，可能轉咗個地方，大家諗嘢或者大家嘅心態都會唔同。我就係覺得咧，大家可能本身係預咗一種交友或者係即係個心係開放啲，呢個地方開心啊，大家開心，即係個心開了，即係個環境又開闊啲，眼又開闊啲，個人咧都開闊啲，嗰種接納都高啲。即係容易啲笑啦，比較多掛着笑臉，哈哈，講嘢容易啲講啦。就算你可能本身內向啲嘅，或者唔係咩嘅，你都會人哋同你講，你都願意應啦咁樣。跟住你又會嗰陣時仲係，總之就係互相會答話。我覺得嗰種氣氛係好開揚啊，同埋天氣都幾好，都真係即係要感謝天公造美咯。即係真係天朗氣清咧，我覺得人係容易啲接納其他人。都係，我覺得。最好一樣嘢係朗得嚟又唔好太晴，晴得嚟又有啲陰，陰得嚟又唔好落雨，咁啊 perfect 啦。另外一個係我搭船入去嘅小驚喜，我係冇諗過原來喺香港一樣都係能夠睇到雲影咯。一樣可以雲嘅影一樣會出現喺啲山嗰度。因為你有幾可咁闊咁樣睇到，山海雲呢幾樣嘢，西貢就得啦。Let's go！ 嗱，雖然呢個唔係遊記，不過我哋都要同大家講，去啦！喺香港都有地方可以去㗎，週末就去郊遊下啦。但係記得啊，去到邊個地方都好，都要尊重翻嗰度嘅大自然同埋嗰度本身嘅文化。冇錯，咁就大家都玩得開心啦。自己垃圾自己帶走。愛護所有大自然嘅一切啊！因為之前有聽到有令人心痛嘅消息啊，就係橋咀嗰邊咧，大家都好多遊客啦，咁可能唔係每一個遊客都知道珊瑚係好容易受傷啦，咁所以就令到佢哋受到咗唔同程度嘅傷害啦。咁所以大家要記得去到嗰個地方，亦都要尊重嗰度嘅所有嘅生命啦，我哋就係欣賞去睇，但係就唔好去干預咯。石頭你睇下，輕輕力摸下好啊，又唔好執走啊，又唔好揼爛佢啊，嗰啲咁樣啦嚇，大家明㗎啦，係咪先？常識科學教翻去揾翻小學書。好啦，今集到呢度啦。好啦，拜拜。拜拜。